朝頭早嘅10幾分。咁我哋咧就揸緊車去呢個 Sheffield 嗰個叫做碧華村啊，碧華村啊，定即係村。咁我哋個目的地咧就係嗰個 Cradle Mountain 嘅。由朗彩斯頓去 Cradle Mountain 沿途都經過好多牧場同埋果園，風景非常美麗㗎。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哋就冇停碧華小鎮，只係途中稍事休息，就直接去 Cradle Mountain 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 book 嗰間酒店，咁啊 Cradle Mountain 個 village 裏面，咁啊早咗嚟，佢就話未有房俾我哋，咁啊出面個 view 都好靚啊，咁啊好彩啦，沿途有落雨嘅，不過而家就陽光普照，幾好。咁我哋就喺酒店嘅餐廳食咗個午餐先，然後至去Cradle Mountain 嗰度開始行山。咁我哋叫咗一個 burger 啦，咁一個 pizza 啦。咁從酒店我哋揸咗2分鐘車就去到 Cradle Mountain Visitor Centre 前面嘅停車場啦。按規定，所有車必須停喺停車場，然後坐佢園區提供嘅穿梭巴喺園區活動。咁我哋嚟搭啲之前呢，已經喺網上高買咗停車場票。停車場表呢，要你自己列印出嚟，就放喺車頭嘅當眼地方，咁就可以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去 Visitor Centre 就買呢個轉乘車嘅車票。買完車票之後呢，我哋就行出嚟，就去嗰個轉乘車站啦。即係側邊呢，其實都有個食嘅地方嘅。咁如果大家朝頭早過嚟，咁可以喺呢個餐廳仔度食少嘢，去搭shuttle bus。shuttle bus 咧由第一個站，即係由呢開始去到最後一個鴨子湖嗰個站呢，就大約20零分鐘啦。佢話。咁穿梭巴呢有5個站，咁旅客呢可以根據唔同嘅需要呢去唔同嘅站落車。咁佢亦都有唔同嘅行山路徑俾大家選擇嘅。咁我哋就計劃5個巴士站就嚟到呢個位。咁我呢邊咧就行10分鐘去2嗰度影一影，跟住就翻轉頭又行10零分鐘去1個船嗰個位，跟住翻嚟呢度。咁啊應該跟住咧就坐翻接駁巴士，就嚟翻呢個位。咁跟住咧我哋就行呢一段，就睇呢度有條橋嘅。咁去條橋之後，再可以行多少少嚟呢個山頂嗰度落翻嚟，跟住就翻嚟啦。咁呢個就係最後一個站，咁第5個站，咁去旁邊呢就有個洗手間，咁啊同埋個等車處，翻去嗰陣都等車啦。咁大家行之前呢，就最好去洗手間啦，因為裡面就冇廁所嘅。咁而行呢，就一定要入呢一座嘢裏面開始行，因為裏面呢有個位呢都打卡點嚟嘅，幾靚嘅，就千祈唔好自己走咗去側邊行啊，你錯過咗個打卡位啊！好，咁我哋開始行啦。咁呢度前面嗰個呢就係嗰個打卡位嚟嘅，好嘅。咁呢個呢就搖籃山啦。咁啊，呢個鴨子湖。嗱，嗰個咧就係鹽茅山啦。咁呢個就鴨子湖啦。咁啊，兩個玩法，一個咧就係全部行一個圈，咁啊2個鐘頭內應該慢慢行都 OK 嘅。咁另一個玩法咧就係左邊行20分鐘去一個觀景台，右邊行20分鐘去一個船屋。咁我哋就揀一個簡單啲嘅左右行嘅方法去玩啦。嗱，咁嚟到呢度咧就分叉路啦。咁呢度咧就啲人如果環湖咧就2至3個鐘啦去講。咁一般嚟講咧，香港團或者係一啲旅遊人士咧就會揀第一個先行20分鐘，跟住 return，跟住翻嚟呢度喺呢邊又行20分鐘，咁去個船嗰個嘢20分鐘。咁啊，加埋影相就大約玩1個鐘頭左右啦。咁我哋未行之前咧，我哋先喺呢度落去影個 view 先啊。咁啊落個湖望一望先。呢個咧就好多人都冇做嘅動作啦，即係冇行呢條斜路落嚟呢個位，首先影一影個全景先。咁我哋梗係話俾大家聽啦。咁呢度首先影一影個全景先。
咁條南山咧，其實係屬於深城火成岩。咁由於冰川嘅侵蝕咧，咁形成好多陡峭嘅山峰同埋壯麗嘅活況，對風景特別美麗。咁1982年咧，被聯合國認定為世界自然遺產。咁而家咧係好多植物同埋動物嘅棲息地方嚟㗎。咁我哋先去嗰個船屋嗰度先，行15分鐘至20分鐘。哇！呢個360度啊，佢話360啊，好靚。呢個就係船屋啦。咁啊，一個必然嘅打卡點啦。呢個就好靚。哇！啲湖水好藍啊，今日好好天。啊，好靚好靚。哇，好靚。咁我哋去完船屋啦，咁而家咧就打算向左手邊再行，大約20分鐘到，咁去一個岩石嘅觀景台，咁就睇一睇啦。咁今日個天咧真係都相當唔錯。咁我哋揸車嚟嗰陣時咧，沿途咧其實有啲地方咧都有啲少少雨啊，同埋一個大嘅黑雲啊。咁我哋都擔心嚟到呢度咧會唔係咁好天。點知今日天公造美，向左行咗20分鐘啦，嚟呢個 Glacier Walk 啦。咁啊呢度就喺個岩石上高少少，咁啊高啲去睇一睇嗰個湖啦。啊，嗰邊就係我哋落車嗰個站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嗰個湖啦。咁對面咧就係嗰間木屋、嗰間船屋啦。咁呢度就喺高處就望一望個搖籃山啦。咁我哋離開鴨子湖咧，就坐穿梭巴去翻第4個站，咁啊打算行呢個 Walnut Creek 呢一段路嘅。咁落車咧，見到對面有個簡易建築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就裡面，如果你係露營或者係長期行山咧，就要喺度自我登記，方便工作人員去跟進嘅。嗱，後邊呢條路咧就係嗰個 Walnut Creek 嗰個行山徑嚟嘅。咁我哋見到咧就簡易建築後邊嘅風景都相當之靚嘅，所以我哋行一行先，然後至行翻頭先 Walnut Creek 嗰個路徑。咁啊4點幾啦，咁天氣都唔錯。咁前邊有啲人咧就可能行完啦，咁啊等車。咁通常佢個循環個巴士咧就15至20分鐘一班啦。係啊，咁啊如果坐車落翻去嗰個 Visit Centre 都唔係太耐嘅，20零分鐘，咁啊都 OK 嘅。咁我哋就去翻落車點啦，就開始行呢一段路。咁啲網友就話呢段路咧好容易見到澳洲嘅 Wombat， 即係澳洲嘅袋熊。睇下我哋有冇機會見到啦。啊，好大隻啊呢隻！咁前邊仲有一隻嘅，有2隻啊，一見到。咁 Wombat 咧其實係屬於有袋動物嚟嘅。咁佢特徵咧就係短腿啦，身體結實，同埋咧佢屙出嚟嘅糞便咧係方形嘅。咁佢主要咧就分佈喺澳洲東南部同埋塔斯。最擅長咧就挖呢個洞穴嘅，咁佢屬於一個食草同埋樹皮嘅動物。咁因為佢個外形得意咧，就好受當地人歡迎嘅。咁頭先我哋一見就見到2隻，非常之可愛，非常之得意啊！咁行咗大約10零分鐘啦，咁去到呢條橋嗰度。咁一般嚟講呢啲人就喺呢個橋裏面打下卡嘅。咁呢條咧就係嗰個木橋啦。咁啊好短嘅啫，咁啊我哋一個打卡點。咁一般嚟講呢啲朋友咧就行到呢條木橋影下相，跟住就行走噶啦。咁但係我哋行多少少，咁呢度就有個10分鐘嘅啫。咁啊上一上去，咁啊從高處再望一望呢個區。咁
過完橋咧，繼續沿呢度行咧，其實就去翻頭先我哋嗰個要南山嗰個鴨子湖嘅，但係就行個鐘左右。咁亦都有人咧喺個鴨子湖行過嚟嘅，咁啊，大家根據自己嘅體能行啦。呢就喺橋底我哋跟住咧就搭呢個轉乘車，喺第2個站落車，就行一個叫 Rainforest Walk。咁呢度咧就估計大約行15至20分鐘啦。你睇一睇啦，對面嗰間就係酒店嚟㗎啦。幾得意喎！呢度一條橋好似個瀑布咁喎。咁我哋咧就坐翻穿梭巴士，就去翻嗰個旅客中心啦。咁旅客中心就已經關咗啦，而嗰個穿梭巴士咧就應該係關6點嘅。咁大家留意翻時間啦。如果過咗時間咧，咁啊只有行路嘅啫。咁而由個鴨子湖行出嚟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其實就要3個鐘嘅。咁我哋就行翻去停車場，就攞翻架車啦。咁啊，大約揸2分鐘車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酒店噶啦。咁今晚我哋就 book 咗一間喺 Cradle Mountain Visitor Centre 附近嘅酒店，叫 Cradle Mountain Wilderness Hotel Village。咁佢喺獨立屋嚟嘅。咁我而家睇睇啦，我哋就31號。咁呢啲都好似係木製嘅喎。咁都幾得意嘅，佢係一間獨立屋嚟嘅。你一入嚟咁就係一個廳嚟嘅，咁都幾大。咁我呢邊睇睇啦，個廳。咁呢邊咧就有個房，咁跟住呢邊有個沖涼房。哇，有浴缸，有埋企缸添。咁部飯台，咁啊煮食嘢嗰啲有嘅喎，有晒煮食工具嘅喎。係啊。咁呢邊都仲有一間房嘅喎，咦又係雙人房嚟嘅喎，2張床，哇好鬼正，好大喎，即係2個家庭都可以住呢度嘅喎，係啊，唔錯喎。咁出邊有個露台嘅，咁個露台就望住啲樹啦，同埋有啲遠景啦，啊都幾得意呢度。我哋今日咧就喺酒店嗰個餐廳 book 咗張台食啦，咁啊叫咗個三文魚，有一個蝦嘅意大利麵。